大家好，我係 Steven 啊。而家就講下2022年呢個加密貨幣嘅走勢啦。講一講比特幣啦。其實今年個 performance 咧，比特幣嘅話啦，就係非常之差㗎。As of 今日嚟講啦，比特幣大概係跌咗差唔多63%度㗎。聽落去啦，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跌幅啦。但係其實比特幣啦係一個都比較波動嘅資產嚟㗎。咁每一年裏邊咧啲高低位啦，好多時都有40%至到50%嘅一啲嘅波幅㗎。喺虛擬資產裏邊啦，尤其是係比特幣啦，我哋嘅 time preference 投資年期嘅限制咧，其實好重要㗎。如果你淨係睇今年佢跌63%嘅話啦，好多投資者就有可能會忘記咗啦。譬如話喺2021年啦，其實佢係升咗60%嘅喎。喺2020年啦，佢其實係升咗差唔多300%嘅喎。個重點應該係大家要了解翻投資嘅原因啦。喺投資裏邊啦，無論係虛擬資產又好，或者係傳統嘅股票都好啦，一定要有個比較嘅。譬如話攞翻一啲科技股啊、創新金融類別嘅股份啊，可以去做翻一個比較啦。咁你會發覺啦，其實喺2022年裏邊啦，好多唔同嘅資產啦，尤其是係股票啦，個跌幅都會比較大嘅。譬如話 Facebook 啦，而家係叫 Meta 啦，直至到今日啦，其實個跌幅啦都係大過比特幣嘅。咁仲有另外一啲公司，譬如 Roblox 啊，跌咗差唔多70%添。咁其實有另外一間好特別嘅公司叫 Tesla，我諗大家都會熟悉啦。佢今年嘅跌幅都有63%嘅，同比特幣差唔多嘅啫。大家可以去做翻咁樣嘅一個比較啦，咁可以自己衡量翻究竟係跌得多定唔多，同埋睇翻佢之前過往嘅一啲嘅 performance 咯。好啦，第二個話題就會同大家傾一傾嘅加密貨幣嘅一個大事嘅評論啊。第一個啦，我哋講下加息啦，對於加密貨幣嚟講啦，係一個好新嘅挑戰嚟㗎。開始有加密貨幣以嚟啦，未試過長期嘅加息啦，尤其是係加息加得咁厲害啦。第二樣嘢當然就係呢個 FTX 破產啦，同埋有好多投資者係受到傷害啦。第三樣嘢啦，就係有可能會有人聽過一啲穩定幣都係開展咗加密貨幣平台不利嘅消息啦。但係有另外一個消息其實少啲人講嘅，加密貨幣嘅一個公開嘅 open source 嘅一個 code 啦，其實叫 Tornado Cash 啦，俾美國嘅 Treasury Department 啦，其實係 ban 咗嘅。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消息嚟嘅。咁同一時間，我覺得亦都要講翻一啲偏向利好嘅一啲因素啦。第一樣嘢啦 ，Bank of International Settlement 啦，算係央行啦，或者係一個平台咁樣啦，整咗一個叫Prudential Treatment of Crypto Asset 嘅 exposure 啊，就係話俾唔同嘅銀行聽啦，佢哋嘅資產表上邊啦，有可能係可以有差唔多接近2% 嘅虛擬資產嘅。咁我覺得呢樣嘢係一件好大嘅事情嚟㗎，係一個好大嘅改變嚟嘅。第二樣嘢啦，就係日本最大嘅發電公司啊 TEPCO 啦，係公布咗啦，佢哋係會用多餘嘅發電量啦，係會去掘礦嘅，即係掘 Bitcoin 嘅。喺明年添啦，會係一個越嚟越大嘅一個消息，你會見到有好多我哋叫做 excess energy 啦，有可能係會去咗加密貨幣嗰度去做一個 mining 嘅動作啦。第三樣嘢啦，就係巴西啦，就係啱啱 pass 咗一個俾虛擬貨幣啦，係一個可以去交收去做一個 payment 嘅 method 嘅，即係會已經立法咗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國家啦，都係比香港行得快少少咯。咁第四樣嘢啦，就係喺香港啦。香港啦就做咗亞洲啦，第一個啦係 launch 咗一個比特幣啦同埋 Ethereum 嘅 ETF 啊。咁佢哋係一啲用期貨去做佢哋嘅底層，而又可以帶到俾投資者比較方便嘅一個形式去投資到比特幣啦同埋 Ethereum 啦。咁我覺得呢幾件事都係好大嘅事情嚟嘅。咁而家就同大家分享一下下一年加密貨幣嘅一啲走勢啦。第一啦，就一定係會非常之波動噶啦。另外就係一定要留意翻當地嘅監管嘅條例啊，呢一樣嘢係好重要啦。第二就係我覺得啦，喺加密貨幣市場裏邊啦，喺下一年啦，應該會有越嚟越多做教育類別嘅機構啊，或者傳統嘅金融機構開始做呢一方面嘅教育啦，令到普羅大眾對呢個資產裏邊會有更大嘅認識啊。咁我覺得呢樣嘢啦係會慢慢導致到個波幅啦喺呢個資產級別裏邊會開始降低嘅。第三樣嘢啦，大家我覺得會留意多啲㗎啦，就係一啲中央嘅交易嘅平台啦。其中一個大家可以留意下嘅，除咗係 Binance 之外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嘅係 DCG 啦。DCG 呢個集團啦，其實算係虛擬貨幣一個好大嘅一間公司嚟㗎。佢哋下面啦有一間公司叫 Genesis 啦，據說啦就係面臨緊即係清盤或者要破產嘅。好多人就喺度 speculate 緊啦，其實佢
哋會唔會需要去賣佢哋另外一個資產就叫 GBTC。咁佢其實就擁有好多嘅呢一個比特幣嘅資產嘅。其實會唔會帶俾喺2023年有一個沽壓啦？大家係要密切留意㗎嚇。第四樣嘢啦，就係經過咗 FTX 之後啦，大家要留意下乜嘢叫做 paper crypto 啊。個意思就係你以為你買咗，但係個中央平台其實係呃緊你嘅，佢根本就冇幫你買到。覺得喺2023年啦，會有一個比較重要嘅事情發生啦，就係唔同嘅監管機構啦，開始係會對唔同嘅虛擬資產啦定為究竟係咪一個商品啦，一個 commodity 定係一個 security 啦。因為兩個嘅法律上邊係完全唔一樣嘅。喺我嘅認為啦，如果係斷定為一個商品嘅話啦，係可以睇高一線嘅。咁如果係斷定為一個 security 嘅話，大家就真係要小心少少啦。最後尾一樣嘢啦，就係每過一日嘅話啦，如果以比特幣為例啦，我哋就係越嚟越邁向咗下一次嘅減半啊，我哋叫做 halving 啊。每4年度啦，佢就係會減半嘅，即係佢你掘礦嗰陣時候咧，佢嘅輸出係會少咗嘅，咁就會導致到供應係少咗。咁如果仲有需求嘅話啦，咁個價格咧係應該係會向上嘅。咁啊，大家可以密切留意啦。